好啦，我哋繼續開始我哋嘅貼地系列，係唔記得咗呢個系列嘅存在啊，新開嘅。好啦，今集整呢個香茅雞翼呢，係一個非常之簡單嘅小食，有焗嘅版本，有煎嘅版本，亦都有炸嘅版本。無論係邊個版本嘅做法都係大同小異。首先雞翼買翻嚟之後洗乾淨之後啊，我哋浸一浸呢個淡鹽水，逼一逼佢啲味，因為呢個雞翼呢係相信係曾經係急凍過嘅。然之後就準備些少嘅醃雞翼材料。好啦，檸葉咧就2至4片啦，咁有大有細嘅，你中意冇乜所謂嘅。首先抹乾淨之後咧，將佢搣碎。好啦，下一步咧就要處理呢個乾葱頭。乾葱頭咧就1至2粒啦，呢粒比較大，所以就用1粒。其實其餘嘅材料全部都係切剁嘅啫，好簡單。嗱，講下個雞翼先。嗱，呢個雞翼咧其實係一個所謂一個小食啊。咁所以其實一次過醃多啲都唔緊要嘅，做法一樣，工序一樣，只不過我同我老婆2個人食呢，就醃唔到太多啊。好啦，我哋切好之後呢，就可以擺埋一邊。嗱，呢個步驟就可以早啲做定啦嚇，即係你可以打碎佢都 OK 嘅，不過就我費事開機打啦。然之後香茅呢，就將頭尾切走之後呢，第一層剝走，即係嗰層衣剝走，然之後用個刀背呢，大力去剝爆嗰啲香茅。你有幾大力剝幾大力，越爆越好。你爆得越多呢，個香茅嘅味道就越容易散發出嚟。呢個係定律。剝開咗之後就可以將佢切開。嗱，建議就唔好切得太過碎，或者係打爛晒佢，因為我哋到最後煎佢、焗佢、炸佢都好啦。我哋係唔想有太多香茅或者係其他嘢黐咗喺雞翼嘅表面，如果唔係咧就太過容易燶啊。做完晒之後就可以切半個青檸。OK， 搞掂啦。好，全部材料咧擺喺個兜度，我哋稍後咧會將佢全部同個雞翼一齊醃嘅。嗱，有啲嘢要講，就係醃雞嘅時候咧，有啲人會吉窿，有啲人會將佢變做單骨或者係全隻。我呢個係全隻嘅版本。有個問題嘅就係，假如你係做單骨咧，你一定要攞去炸嘅。你唔攞去炸咧，攞去煎咧，嗰啲汁啊會流晒出嚟，就會唔好食。咁你吉佢都勉強可以嘅，最好就俾啲時間去醃過嘢係最正嘅。相信頭先大家見到雞翼，我哋擎乾水之後引乾啦，就可以調味噶啦。首先係1至2湯匙嘅魚露，我中意多啲魚露，所以就大約係2個湯匙。然之後胡椒粉、糖、青檸、少少嘅麵粉嚇撈佢，令到佢嗰啲汁咧容易啲 coat 喺雞腳上邊啦，咁個味道咧會容易啲入嘅。然之後全部頭先切碎嘅香料一次過揸晒落雞翼嘅上邊。完成之後就可以包保鮮紙入雪櫃過夜噶啦。有啲嘢漏咗係蠔油，1至2個茶匙嘅蠔油，唔使太過多，太多蠔油又好，豉油又好啦，會好易燶嘅。所以我都係建議唔好落太多呢啲咁嘅醬料啊。好啦，雪櫃過夜，第二日翻嚟之後呢，我就可以將佢拎翻出嚟。我哋喺炸佢又好，煎佢又好之前呢，就俾佢回一回溫。回溫嘅時候就拎出嚟啦，將多餘嘅香料啊，或者係一啲調味料，葉又好，香茅又好啦，就抹翻走。咁我呢個時候咧就擺埋一邊。有啲嘢就好似漏咗喎，不過呢一個就 optional， 唔係必定要嘅，就係呢個辣椒碎。1條辣椒碎唔使去核，全部切碎擺埋一邊。下一步咧就揾個平底鑊啦，中火加熱，加啲油落去。油熱之後咧就可以將雞翼放上去煎。好啦，大家要留意，今集呢個版本係先煎後焗，好似好煩啊！但係問題係呢個版本呢係做出嚟比較滑啊，咁你可以煎晒佢，煎到熟透都 OK 嘅。但係我覺得咁樣會好似乾啲，焗會好啲，不過就真係冇乜所謂嘅。同埋呢，一定唔好冚蓋，因為你冚蓋呢嗰個雞翼會濕，咁就唔夠乾身，唔好食啊！咁當然啦，你炸嘅亦都可以啦。好啦，先煎皮嗰邊先啦，我哋煎佢大約係3至4分鐘。當佢個雞翼已經係變咗色之後呢，咁你可以搖一搖佢，不過呢啲咁嘅熱結鑊咧一定喐嘅。咁你最緊要佢唔黐啦，佢唔黐之後再將佢反轉。其實個目的呢，就係要將兩邊煎到佢上色嘅啫，所以就3分鐘內啦，將然之佢上色就 OK 嘅。皮嗰邊就緊要啲，所以就煎耐少少，但係就唔好太過大火，太大火呢會燶啦。好啦，我哋搞掂晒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佢拎翻出嚟啦。假如大家係諗住先煎後焗嘅話咧，就可以將佢哋擺喺個焗盤上邊啦。咁就冇乜所謂啦，皮向上啦，入焗爐，我哋焗佢大約係5分鐘。咩溫度啊？180度就 OK 噶啦。其實咧，有啲人會問，喂，可唔可以用焗爐由零開始煮佢去焗佢 ？OK 嘅，甚至乎係你氣炸鍋都 OK 嘅。因為其實個原理都大致上差唔多，只不過係由零開始焗咧。嗰個效果我覺得係爭啲嘅，始終佢嗰個唔係太過平均啦。
同埋你煎佢嘅時候，先至係最直接可以將佢啲脂肪啊去分解咗佢嘅，咁先至會香啦，或者係搣翻啲油出嚟，感覺上會乾身啲，好食啲，會脆身啲咯。到最後就擺盤啦，就冇乜所謂啦，你中意點樣擺都可以，平排啦，然之後就有一隻突翻出嚟就擺頂啦，唔知啊，灑上呢個辣椒碎，叫做係食嘅時候會辣少少，同埋望上去嗰個效果又靚啲。好似爭少少嘢，爭啲綠色啊！嗬，俾翻少少檸葉佢。OK， 搞掂。今集呢一個香茅雞翼終於就完成啦。雖然唔係一個最普通、最容易嘅版本，煎完又要攞去焗，好似好煩，但係其實就真係好食啲嘅。大家試下知㗎啦。好啦，喜歡幫友請你讚好、分享出去、訂閱頻道、追蹤我哋嘅 Instagram 同 Facebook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